哇，超級凍啊！翻到嚟，我要用好大勇氣先出街去呢度啊！今日想買啲蔬菜同埋水果，同埋一齊去 shopping。好啦，好耐冇嚟啊 ！Pick of the week 今日有咩好鬧交啊？咁嘅感覺。咁樣有啲細個金仔都好啦，好耐冇食水果。同大家試下呢個係1磅1嚿水咯。翻到嚟呢啲場景，又要重新適應。係啦，呢個咧就呢個，跟住仲有啲分晒 apple 見到，咁好鬧交。raspberry 1磅4嚿，跟住好啊呢個 sweet potato。唉，食咁多嘢又係要減，食完又減，減完又食，食完又減，重複咁樣。sweet potato 係一個非常好嘅圓形澱粉質，即係啦，呢個89p 好，就呢個啦。跟住仲有呢個 butternut squash 79p， 呢個真係唔識煮啊，冇乜肉食嘅。買呢一個 paraguay 呢個79p。好啦，買啲香蕉呢啲容易食啲嘅生果。咦，哇！呢啲好靚喎，我同個女都有少少作病啊，翻到嚟就咁咧，啲全部都唔新鮮喎，好唔 OK 啊！唉，總之去邊度啦？去 Aldi 啦，呢個啦，仲有呢啲咧，呢啲係49p 一個啊，係會一個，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係99p 4個，即係過1倍，試一個不如。咁呢個分別係咪好大？望上去都好靚喎，呢個。好啦，生果都係冇乜特別種類。買個蘋果又係。咦，竟然有荔枝咁搞笑嘅，荔枝1磅6嚿。有呢個 Pink Lady 2磅65啊。咁咧，我諗住買啲蘋果去沖嗰啲蘋果雪梨水，買咗好多雪梨片。我買個大藍莓2磅99，有350 gram。咁琴日咧，我哋整咗番茄蒜蓉 pasta 咧，咁我哋用咗冰嗰啲。阿仔就話咧冇新鮮嗰啲咁好食，咁我就試下買個新鮮去比較下先。好啦，睇埋洋葱區，咁咧就我想買個大洋葱1磅5嚿，咁咧仲想買埋呢個 shallot。咁我哋上次煮泰菜咧，哇真係好正，加咗好香，好試下先。菜嘅選擇真係唔係好多，睇幾大個 project。不過爸爸買咗，所以屋企仲有。咁咧就一係就西蘭花，都唔好新鮮，睇下好過冇啦。西蘭花啦，椰菜，真係唔係好吸引我去買啊！買咩好咧？椰菜好細個，炒一餐啱啱好。我試下去個土耳其鋪先聽日。好啦，買完菜睇下啲肉先。咁我屋企仲有啲冰嘅雞髀肉，所以都唔需要買住。除非有啲特別吸引嘅嘢啊。咁咧，咦？紅色牌最中意嘅紅色牌，呢個係 Belly Pot， 減我個20p， 冇搞錯，咁冇誠意啊！有啲平啲㗎，呢個減咗50p pot 蟲。後來又係要清減嘅時候，又要食翻啲 Greek yogurt 做早餐。呢個我覺得係最低卡路里，又飽肚，1磅99，又高泡又高 protein。後來又係一堆垃圾。我而家見到呢個99p， 我啱啱想諗買個食物盒咧，俾小朋友裝喺個茶點。咁咧，跟住我覺得呢個好似幾好，雖然冇蓋，不過我想分格咁樣咧，可以擺到佢嘅嘢。呢個都幾好，我都有個我哋擺嗰啲殼啊、蓋啊嗰啲。我嗰個白色，跟住樽砧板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咩嚟。哦，擦嘢嘅。跟住呢
呢個咩嚟㗎？又係嗰啲食物盒嗰啲啊，但係未夠裝晒三文治。好啦，冇啦，係咁多啊！終於到個 middle hour，因為我今日要湊波嘅喎，要準時少少先。影住有呢個 salt and pepper， 我之前都有，我已經有3個。我唔見咗，啱啱好。無啦啦唔知點解我嗰個唔見咗，所以今日寄貨嗰時都摸下估下個重量，啱啱好。Thank you。呢度好似知道我需要啲咩咁。好啦，鑊我係其實真係需要對鑊嘅，不過我想再試下個銀色嗰隻。咦？呢個係咩嚟㗎？電飯煲20磅，呢個 knife sharpener 即係磨利刀嗰個磨利塊刀嗰個係啦。呢個切蘋果我有呢個。呢個整蛋嘅喎都幾得意。不過又係拎返去擺。呢個咧係呢個係 pressure cooker 40磅。呢個 omelette cooker 減價會比較 13磅。呢啲咧，呢啲整蛋糕嗰啲冇 air fry 切嘢嘅7.99磅。呢個暖壺喎，暖壺係6.99磅，同埋 cooler 加個袋，呢個咧就係7.99磅。咦，水樽喎，我想要個水樽喎。好，我就要呢個啦。呢個啱啱好1 lit，我每日就要飲2 lit。3.99磅，我嘅顏色。如果買一個俾 Jamie 都好，後仔嗰個都好。好，我買一個先。好啦，繼續就係過濾水機個 jar 9.99磅，橙汁機9.99磅。我真係好中意行呢個，尤其是去廚房，咁有 filter。跟住呢個係 vacuum steamer，呢個係之前都好似分享過呢堆嘢，呢個應該唔係啲新嘢嚟㗎。好啦，呢個係 gardening 餵雀嘅磅，絕對好想逃避嘅呢樣嘢。又要減肥，簡直係我哋女人嘅每呢個咩嚟㗎？炸機喎，呢個叫咩啊 ？Fat fryer 幾多錢啊？20磅喎，不過都冇啦。啱啱先講減肥。而呢個洗鞋嗰個9.99磅冇減價，咁多減價嘢嘅。Coffee machine 喺邊度啊？呢嚿嘢係咩嚟嘅？切嘢我冇見到嘅。呢個係咩嚟㗎？電嘅切嘢 chopper 唔係喎。呢個20磅。好啦，我就出嚟望下先。其實我有一個手攪嘅，唔係電嘅。但係咧，整一輪呢啲嘢咧，洗一餐咧，都真係其實切鬼咗㗎啦，所以都係多餘嘅。除非你成日煮飯煮好多份量啦。跟住有熒光棒，我哋喺返咗香港之後，同朋友仔玩啲熒光棒跳舞，勁開心，勁搞笑。呢個1.49磅，燒到肚痛啊！真係。好啦，呢個係水壺，呢個咧，呢個係燙斗，跟住有個 Save Cash Box Diary， 4.99磅。咦？呢個咩嚟㗎？USB charging 盒 ，OK， 9.99磅。咦，好靚喎！呢個 salt and pepper， 究竟我屋企需要幾多 salt and pepper 咧？但係呢個好平喎，5磅有2個喎。咦，仲要咁靚嘅喎，好 high class 啊！跟住仲有一堆擺喺張台度嗰啲 organize 嗰啲 folder， 膠水、糖呢啲咁嚟嘅多士爐。咦，呢個好喎，呢個咁貴嘅，哇！加力啊，炒碎啲嘢嗰時，其實我屋企都有，我要炒翻出嚟先。好，我一於炒翻嚿嘢出嚟先。好，垃圾桶20磅 ，air fryer 80磅。咦，舉重好似乜都啱咁嘅，今日好多人驚喎。我有個5K 嘅，呢個幾多？呢個都係5K，所以冇嘢，拜拜。呢個咧 balance disc， 呢個幾多錢？4.99磅啫喎，係咪啊？俾女玩下都好喎。我哋而家多咗好多時間喺屋企。呢個係嗰啲 yoga 波喎，做 sit up 其實幾好。我之前有一個，不過又唔知去咗邊。不過呢啲好牙位嘅，睇下好啦。跟住呢個嗰啲運動墊都係冇啦。
咦？呢個水壺仲正，不過呢一太粗啊，擺唔到落我個車嗰度個級嗰個位咧，所以好煩。我見啲人買咗放棄咗佢呢個買呢個，但係呢個就會好咯。1.5 litre啫咩？冇咁少啊，係咪啊？其實每日係想飲2 litre係好難嘅事，唔知點解，尤其是天氣凍。呢個其實真係幾好，不過真係冇位擺，討厭。好啦，跟住繼續波鞋。我呢啲係跑步嗰啲熒光帶啊！咦，爸爸好堅咯，佢成日仲跑步。今日落雪都出咗去跑步，買呢個俾佢先，咁佢戴住，咁人哋見到佢。好，望埋呢堆減價嘢，蠟燭、剪草機，跟住呢堆咩嚟㗎？唔想炒添喎，都唔知，好凌亂嘅一堆嘢，衫仔啊嗰啲咯，跟住。呢個浸腳嘅 Foot Spa 28磅 ，scale 鏡，啲床上用品啊度，枕頭、清潔用品呢啲都冇乜特別啦。個暖風機仲喺度啊，69.99磅。呢個之前買，但係好大部，有個細部嘅。跟住仲有嗰啲 heated 電子暖氈都好有用嘅，呢個買咗擺喺個火爐上面啱啱好。好啦，呢啲都係啲保暖嘢。冷衫啲衫啲可以慢慢睇，絕對係超平，唔貴嘅。好啦，都係啲衫。咦？呢個咩嚟㗎？哦 ，windscreen protector， 擺喺塊。呢個幾好嘅，嗰啲雪咧啲雪咧或者啲冰咧結咗冰，你個車嗰個 windscreen 你可以鋪咗佢咧，就唔會結冰啦。我之前嘅車就需要嘅，而家有個係電動車咧，佢自己幫我整熱佢噶啦。好，呢個係燈12磅，幾好啊呢個真係幾好，幾 classy。好，跟住都係衫，玩具啦。係咁多，好啦，聖誕嘢但係好多減價聖誕食品啊 ！Christmas pudding 勁平嘅，全部半價，33% off 咁樣咯，哇，好多剩，酒冇減，跟住仲有大量零食，我就想避開呢一行，因為真係唔想再買零食。香港啲零食真係好食好多，我要留翻啲 quota， 淨係食香港零食。好啦。跟住呢堆都係啲聖誕嘢，全部減得好勁啊！33%，全部都好64p咋呢啲？喂，竟然有呢個卡樂 B 薯片喎，咁搞笑嘅！呢個幾多錢啊？1.49磅啊？唔係喎，唔知幾多錢啊！好凌亂喺度。好窮啊！翻到屋企啦，咁咧啱啱接埋小朋友，咁咧就時間啱啱好。而家我有個新嘅routine時間咧，咁就諗住去買餸，跟住直接買完餸就直接湊小朋友咁啊，唔使騰來騰去咁樣。Anyway，咁咧就買咗廁紙，呢個即用幾多買幾多系列啦。咁樣跟住咧仲有cookies， 呢個係呢度送俾我嘅生日禮物。咁呢個咧趕得切拎，咁呢個買咗個 cookie。呢個就係零食啦，小朋友帶翻學嘅。有呢個食嘅 apple， 好中意食呢個 Pink Lady， 好 crunchy 嘅。咁跟住有金橙啦，跟住有 sweet potato， 番薯，跟住仲有 tomato， 同埋一個 Italian lemon， 49p 嘅 ，OK。咁跟住咧就買咗好多 middle house 嘅臨審嘢，買咗個磅啦，3.99磅。咁跟住咧菜、芝士、mozzarella、早餐 crumpet， 跟住檸檬，呢個係99p 4個，即係25p 一個。咁買咗個新水樽，咁我諗住掉咗我舊嗰個。我舊嗰個咧就係呢個，咁咧就黃晒啦，同埋咧佢呢個好圓啊，咁咧成日擺唔到落個車個位度咧，好煩。咁我可以換到佢都係灰色嘅。3.99，新嘅一年新水樽，咁跟住有 crumpet， 同埋呢個係scone， 大家好中意食嘅菠菜，好多菜 ，mushroom 呢個係蘑菇，同埋
banana 好鬼死抵，呢度咁多，你估幾多錢？大家估下呢度有2、4、6、7條蕉，你估幾多錢？我當我磅嗰時候都話：哇咁平嘅，點解係咪㗎？呢個 banana 咧係1磅23，即係12蚊有7條蕉，勁平。呢個係 shallot， 咁仲有 blueberry， 咁跟住唔好跌啊！跟住仲有2個兜，而家就整個 snap 俾佢哋，跟住咁就擺喺呢個兜上面咁樣，擺喺佢個台，咁佢哋一路做功課一路食。咁呢個就係芝士最優嘅提子，同埋又買呢個 salt and pepper 鹽，屋企已經有好多個，但係好靚呢個。4磅99，呢個唔記得幾多錢添，呢個應該係最貴，買咗好多呢啲咧 middle out 嘅林沈嘢，呢個5磅99。咁跟住咧就呢個爸爸跑步嘅3磅99，熒光啲手帶咧咁樣，夜晚黑都好黑。跟住咧就洋葱，最後就有個 mozzarella。好，仲有一袋，呢個就係我哋煲雪梨水嘅蘋果。好，搞掂到今日咧買咗我幾多錢咧？56磅，但係好多嘢都係啲無謂嘅磅啊！如果冇咗個磅嗰啲，我諗40零磅都正常。好，分嘢整茶點俾佢哋先，耶！